想講下細嘅房工作室點樣 setting。咁咧，我有張台啦，本身有張台，跟住就好平買一張升降台啦。升降台好好用嘅，好多地方用得着。咁咧因為我 3D printer 啊嘛，咁 3D printer 咁我就要點做咧？咁我擺呢度嘅話咧，我上面呢個頂係斜嘅，咁硬到嘅，咁拎過去拎唔到嘅。咁咧我就又唔可以擺近窗喎，因為曬紫外光唔得嘅，呢個 SLA 嘅。咁咧我就諗咗一係有兩個方法，一係擺呢個位啦，咁將我電腦做嘢嘅位移咗上去啦。咁呢度做 3D print 啊或者工藝嘅嘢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發現移嚟呢度有好處喎。咁我移喺呢度咧，咁我就踎喺呢個位啦，跟住升高張台啦，跟住呢一度咧我就可以擺一個天花板嘅 LED 燈，跟住然後射落嚟，好光咁樣。咁我下面咧就有一個空間可以做嘢，然後咧我上面咧就可以做電腦嘅嘢啦。咁就多啲空位咯，因為而家呢度超級逼，咁要盡量利用啲空間。而家執一輪，然後再睇下點樣再下一步。